Everybody's day。鹹蛋圓圈加一點。好，咁啊講到呢一個讀書嘅話咧，即係大家如果想去美國升學嘅話咧，有好多唔同 tips 嘅。咁啊，我知道麗思美國留學中心咧都有一啲唔同嘅免費諮詢可以俾大家去查詢嘅。咁我點咧？我就係我想有興趣帶個小朋友去美國讀書，咁我走上嚟同你哋傾偈就得咯。係咪？係啊，咁基本上咧，我哋會睇翻同學啊性格啊或者成績啊媽咪嘅選擇啊喜好啊城市啊各樣嘢啦。咁然後會揀一間適合嘅學校俾個小朋友嘅。咁然後咧，我哋亦都揀咗學校之後咧，會幫佢跟進埋簽證啦。美國簽證之後就可能安排住宿啊、宿舍啊或者揾家庭啦。然後安排下接機啊，或者其實走之前呢，我哋都會有啲家長會啊同埋同學會嘅。咁我哋就會介紹一啲舊生俾將會過去美國讀書嘅同學啦。咁等佢哋走之前就已經掌握晒佢哋應該知道嘅資訊啦，同埋走之前已經識咗一班朋友噶啦。咁佢哋可以一齊上飛機，咁咪冇咁悶咯。會唔會有時候真係會抽中咗同一個地方咁？會，而家會啦。我哋有啲學校佢哋會揀，有啲家長會佢哋揀埋學校嘅。咁我哋有啲同一間學校嗰啲，我哋會介紹埋一齊識啊。咁未走之前已經變咗好朋友。好朋友，梗係啦，即係梗係要做好朋友啦。係啊，去到大家照顧大家噶咯。係啊。嗱，8月8號星期日咧，晏晝嘅時候2點至到3點半喺尖東富豪酒店咧，都有呢一個踏入美國名校之門嘅講座嘅。咁到時有好多唔同嘅資訊可以同大家分享啦。係啊，我哋會有大學啦，點樣用啲比較輕鬆簡單嘅方法入去美國我哋最出名嘅大學啦，同埋我哋由中學開始咧，點樣去預備個中學嘅課程，跟住上大學嘅。咁啊，大家想知得更加多嘅話咧，就記住 mark 低你個日記簿啦。8月8號星期日下晝2點至3點半啦，尖東。